早晨。大家好，大家好。今日咧就繼續琴日講嗰啲嘢，但係阿小夏個連續性啊，佢做記者啲記性真係好啦。我哋做生意咧永遠向前走嘅，記者咧要跟翻後邊。嗱，琴日咧講到咧就係開始佢去圍人哋啊，郭文貴去圍人哋啊，你講。唔係你問我點解，我就要講翻轉頭先。點解？即係同呢個錢有關。嗱，我以前未講過噶，呢啲新冇人知道嗰啲全部新消息。佢判咗刑，我可以講下啦，因為我原來又亦都係唔想影響同佢判刑啊，任何有關事情，特別係咧就檢察方面啊，你即係有幾個方面就係你想揾我做證人，我話隨時啦，冇問題啦，唔需要我就唔需要我。咁檢察方問我話，即係呃錢嘅，我話呃錢嘅，我一個都唔知噶，早就俾佢即係全部打倒晒，叫做咁要從呢個前邊講起啦。咁就講起咧，就原來即係有個民運組織，即係楊建力韓連潮佢哋做咗咧，佢哋咧就即係諗住就想做啲籌錢嘅事情咧，就國內嗰時咪俾好多啲企業家俾人打，俾人打，俾中共整嘅。咁啊，佢哋想做企業家維權，特別喺美國做企業家維權咧。咁但係呢個就需要有關係啊，要叫得有號召力，叫得人過嚟嘛。佢哋諗咗，但係呢個就未有呢個做咗呢個，但係咧未有呢個點講咧？未有真係啟動呢個計劃咯。咁咧，佢就將呢個事情就講咗俾阿郭文貴聽噶啦。咁就郭文貴諗住，班農亦都知道咗。咁咧就後尾郭文貴就想號召好多人嚟啦。咁2018年嘅11月20號啊，郭文貴就宣布要同班農一齊開記者會。嗰時咪邊個喺法國死咗嗰個邊個嗰個我唔即係咩名？有民運嗰個啊？唔係啊，就跌咗落去懸崖嗰度死咗嗰個。嗰個王健。王健係咁，佢哋就開個記者會話佢王健。後尾我睇佢哋嗰啲資料咧，嗰啲係戇居嗰啲所謂調查案，係認真派個海林去咧，一啲經驗都冇，即係連個女仔嘛，派個女仔去嗰個 province 嗰度。係咯，而你完全就冇，即係要問，真係要去揾到嗰啲有調查、有啲警察嗰啲經驗先做到啊嘛。但係咧就要揾呢個攞嚟做一個講法咯。結果咧就嗰日咧，我喺 New Jersey 嘅前一日。咁就班農就打電話問我，就話你去唔去？我去啊！我唔去啊！我當時我拉緊票嘅一件咩事情我唔記得咗啦。總之喺嗰度係競選前幾日嘅緊張拉票，即係佢話你乜你佢話我話你去唔去啊？佢話佢喺英國揾我，咁我話好啦，去啦，咁就即係去啦。嗰時拉完票啦，係啦，我而家記翻起身，即係總之我喺度有啲忙啦，有啲事情，咁我話好啦，既然你去，我亦都去啦，咁我就到咗紐約。到咗紐約咧，咁我就打電話揾阿班農話你係話我喺度啊，我而家同郭先生開緊會啊嘛，我好啊嘛。咁後尾咧就第二日啊，即係開記者會，我都喺度啊嘛。係出嚟咧，班農就突然間咁宣佈話。郭文貴俾1個億，要成立一個法制基金會。咁郭文貴亦都出嚟講，其他嘅唔使呢個事情就引起咗報紙好多注意啦。當時紐約時報個張大衛、華爾街日報嘅，總之一班人，我同啲記者坐埋一齊同佢哋傾啦嚇。咁一班人就喺度，即係都話呢個消息點樣報啊？咁結果咧就。中午我就俾郭文貴叫咗去食飯喺佢屋企啦，就見到余建明啊，郭文貴余建文啊嘛，余建明佢係我個前代子嚟噶嘛 ，Money Man，咁嗱好有意思，余建文咧就係我一聽我成口廣東口音，我話你香港人，佢話係香港人，咁我哋傾咗一下，總之我就覺得呢個人就好唔值得信任咯，查下啲背景都係唔值得信任嗰啲人嚟噶啦。
咁總之後尾嗱呢個事情咧，1億所謂1億呢個事情咧，我同阿郭文貴同阿班農兩邊聽翻嚟嘅。係班農咧就後尾即係第2、第3日我唔記得咗，總之翻咗嚟之後，佢立即就等咗我去咗佢生日晚會咁啊開完啫。咁佢就話你留低啊，咁我有啲嘢同你傾，我話好啊。咁傾佢就問我余建文信唔信得過？我話我梗唔信得過嘅。話呢1億郭文貴會唔會俾？話我諗住佢唔會俾嘅，即係當時中國嗰啲係啊，中國啲企業家做嗰啲嘢，啲戇居嘢，我好唔信啊郭文貴嗰時已經係，即係覺得佢講啲，咁啊我同阿班農講話唔會俾啊，另外有人話會，咁佢唔知點啊，咁後尾郭文貴同我講嘅呢個係，佢話咧班農咧又係班農度縮數啊，喺19號嗰晚食飯咧，突然間同佢講。要成立1億美金成立啲法制基金。咁郭文貴冇得唔應啊！嗰時佢又成日話大把錢，我大把錢，1億美金咁細錢你攞唔出嚟？咁就應咗咯，應咗。但係後尾郭文貴即係郭文貴被逼就認咗頭。如果唔認頭，班農咪走晒嘅，記者會開唔成咯。班農好興啲咁嘅嘢，又話俾郭文貴聽話，我攞5000萬出嚟，即係佢中意呢啲咁嘅突擊嘢嘅。係啊，佢嗰時話阿歐麻要俾5000萬俾，從來冇講過，真係從來冇。係啊，咁結果郭文貴大鬧咗歐麻，鬧到死真係。我相信呢個我同歐麻識得咁多年，相信都唔係佢都唔係隨便話要俾5000萬人啲人5蚊都冇得俾啊，5000萬。5蚊有得俾嘅，你見我捐5蚊未啊？我真係唔係我真係有意義我至做嘅，冇意義嘅嘢我真係唔做嘅。香港議會佢俾得多就係啦，其他我有意義我幾多都冇問題。你如果冇意義，你一毫子我都同你爭到底。咁所以咧就真係等於係先係班農滾咗郭文貴，嗌佢逼咗佢出1個億。咁啊郭文貴跟住滾啊班農咧，嗰1個億就冇話。唔淨係冇出啊，而且係佢嗌佢個仔國強俾咗100萬落嚟，咁但後尾就話要募捐，咁募嚟募，募咗成大半年先募咗20幾萬，但係佢話募咗幾多個億，咁佢就亂咁噏，冇呢回事啊！因為我睇到啲帳噶嘛，冇呢回事啊嘛。咁後尾我同阿班農話：你唔得喎，呢度應該係班農聽完又唔出聲。佢可能知佢上當噶啦，但係佢又唔出聲，可能自己袋啲就算數啦。但係一個億就冇咧。咁後尾肯定總唔知就係法制基金呢個做法咧，就募唔到錢，真係募唔到錢，最多募幾十萬100萬都唔夠佢塞牙罅嘅啫。所以佢諗住嗰時咧，我估計咧，郭文貴就諗住要去募捐啊，整呢啲啊。但係咧，佢用反共嚟先掹到人，特別係佢哋原來佢哋話要咩企業家維權協會啊嗰啲做嗰啲咧，佢如果唔打反共呢個旗號咧，你諗下最後佢2017年8月份寫封公開信俾阿習近平表示效忠，咁中國嗰邊冇反應啊嘛，冇反應亦都係唔理，可能中國已經知道佢聽咗佢咁耐報料啊。知道佢啲底係乜嘢，冇料啦嘛。即係佢有啲料，北京啲司機都講得咁多嘅，但係佢亦都知得多過北京啲司機㗎，肯定。明白。即係所以就多一啲，但唔係多咁多。咁但係中共咧嗰個時候咧，可能就已經明白馬建佢哋啊，冇講俾佢聽，真係啲秘密啊。因為郭文貴呢個事同埋嗰啲錄影帶根本就不存在。佢同我講有錄影帶咩性嘅。佢話俾我，當時我採訪，我唔要噶，我唔要得噶呢啲，唔係啊，呢啲按照規定上身嘅，唔係按照規定我唔要得，梗係唔要得啦，上身嘅啲嘢，因為我冇能力去證明佢係乜嘢事，真定假，咁我又冇辦法，佢係俾我睇咗一段咩總之係睇咗一段嗰個邊個人打高爾夫球嗰啲好無聊嗰啲，一啲意思都冇，你唔知係邊人拍嘅咁樣。總之就係咁樣咧。咁就
郭文貴諗住反共呢個咁多人支持佢，當時好多人支持佢嘛，大家都係我哋都係支持反共喎。雖然係呢個嘢亂咁噏，但係咧我就去調查，我喺報紙寫咗7篇文章啊，喺美國啲報紙就一件一件佢。後尾我就凡係美國啲嘢，我查到邊個俾咗錢去咗中國咩？快佢講中國啲，我一件都查唔到，所以我啲文章大家睇我啲系列文章咧，英文嘅就冇寫到任何關於呢個郭文貴報啲料嘅問題，因為我原來想寫嘅，班農叫我寫嘅，我話嗱，佢話係你寫得出嚟嘅，中英兩邊，咁我睇嚟香港死咯，我作為記者，我冇證據寫唔到嘛，所以我就一啲都冇寫，咁啊梗係唔開心啦，佢哋咁，但係咧。我就後尾就一路就提出話呢個法制基金嗰啲錢唔啱啊，唔係我唔能夠欺騙公眾咁樣講嘅，根本冇咁嘅事。所以我話佢哋叫我做董事，我開咗2次會，我唔係咁回事，我辭咗職咯，咁啊激嬲咗佢哋啦。唔係佢知道你唔信佢，知道你睇到佢個底啊，我辭咗職，你起到佢個底啊。我就唔得嘅，我即係咁就開始啦。我知佢嗰時開始諗就要搵好多錢，因為佢可能就需要錢啦。咁嗰個時候咧，嗱，從2019年嘅年底啊，下旬啊，佢9、10月、11月咁開始啦嚇，佢都開始大量攻擊所有民運嗰啲，吳健民嗰啲原來支持佢噶，唔係唔支持佢啊，突然間咁就槍口一調咁啊！後尾仲列咗個名單，上邊有20零個人啊！佢覺得呢啲人係應該，即係話應該佢叫咩？總之係應該殺咁啦，咁上下啦。佢話佢係滅賊啊，個滅字啊，個滅字就好暴力噶，好暴力，即係中國人都叫咩？叫滅門咁滅啦。係啊。咁我應該係第幾位我唔知啦。總之係滅晒啲民運中有。你都喺個名單上邊。係啊，但係佢離我屋企圍唔到，因為我住公寓嘅。我住公寓，佢連大門都入唔到，我話入我屋企啊，諗都唔使諗啊！而且我對面咧，我屋企對面係空軍嘅空軍嘅總部嚟噶，即係一個大樓嚟噶。哇！嗰啲保安嚴到咧，真係，就唔使講啦咁啊唔使諗啦。叫佢幾條大街以後又唔甩更，冇人睇到啊！又唔喺鬧市區所以就佢哋派咗人嚟睇我啲地方，我知道邊度即係俾人撞到嘛，俾阿趙岩撞到。就話有2個人喺你下邊，嗰2個人，一個唔知叫咩名啦，總之螞蟻啦，就喺我下邊轉嚟轉去，冇地方企，唔准企嘛。我哋外邊，即係唔係公共地方嚟噶嘛。咁所以咧，佢就走去即係將所有問啲人2批，嗰啲有名啲人咧。一批係好似魏京生啊、楊建力啊，佢哋攞咗佢啲錢噶嘛，攞咗佢啲錢咧，佢又唔出聲啦。即係嗱，但係講清楚，佢郭文貴捐過錢俾佢哋嘅，即係咁講。係，但我全部都識噶，楊建力啊，同埋阿韓連潮嗰啲，搵我開咗好多個會啊。我全部知道。魏京生我都見到好多次，即係我一路喺美國都，我話掂我冇嘢做咪同佢哋，全部都識噶，全部知道嘅。我幾10年朋友，所以我都好熟啦。咁啊，佢哋因為佢哋攞咗錢，佢哋唔出聲，淨係而且對其他啲人俾呢個郭文貴打擊嗰啲人，佢哋亦都唔出聲。到後尾咧，就最好笑一件事情咧，就佢俾咗魏京生5萬蚊。嗱，而家可以講佢判咗刑，可以講啦。咁咧就俾咗魏京生，就話後尾就有移民局啲人走去揾魏京生話郭文貴呢個人千祈唔好留喺度啊，好衰噶。咁佢啲移民申請咧，嗰啲政治庇護申請批准唔到，點解咧？因為即係喺美國申請移民咧，最根本就係你嘅出生年月日，你啲姓名姓乜嘢名乜嘢，改過咩名，全部要真噶啦。係，佢啲全部係假嘅，佢冇法子對咗佢幾個出生年月日咁樣，你又對唔到喎，咁對唔到移民局梗係唔批啦。即係好簡單嘅咋。咁嗱，小夏，我想作為觀眾啊，作為觀眾嘅角度，佢用反共嚟作為佢嘅生意，跟住佢搞你哋呢批人，佢咗黑名單啊，搞你哋屋企啊，
咩關聯咧？我唔係好明白。好有最主要關聯，因為呢啲人咧，如果講句佢唔係真反共，咁咧佢就受損失嘛。佢要先進一步將啲人打成全部係咩特務啊，乜都講到全。即係話嗰啲係佢嘅競爭對手，反共嘅競爭對手，可唔可以咁講啊？唔係競爭，係反共嗰時可以，即係可以穿佢嘅反共，所謂反共假象。比如佢話6·4啦，佢話佢6·4參與，佢6·4肯定冇呢回事啦。佢5月份就俾人拉咗嘛，咁佢話佢俾人拉係因為6·4冇呢個理由嘅，即係嗱，好簡單。我第一次採訪佢嗰時，佢如果6·4有任何關聯咧，佢肯定立即同我講啦，又冇呢回事，冇講。即係佢怕你哋呢班人揭咗佢個底，係咪咁講？係啦，明白。所以我真係一對都唔明，我點解係咪有人指示佢做咧？即係佢實際佢就根本6·4係冇料，佢冇參與嘅。唔淨係6·4，但係佢講到咧就好鬼大，咁咧然後咧就佢怕呢班人咧，因為呢班人真係參與噶嘛。吳健文嗰啲好似你哋真係知道邊個清清楚楚啊，邊個參與好清楚嘅，所以佢攻擊咗你哋先，費事你哋揭佢個底。咁咧，咁大多數人梗係唔信佢咧，但係佢唔使大多數人信，只要好細一部分人肯俾錢就得噶啦。明白。所以佢就用呢種辦法，見咗佢自己嘅信息揀咯。見到個信息揀就係有一批人，咁呢一批人，比如唔使多啦，1000個啦，咁就可以從呢啲人身上刮錢噶嘛。咁嗰次佢咁整咧，亦都係多數人都幾即係。多數人咧嗰個時候就睇清咗佢咩人咯，咁所以，但係有一小好細一批人就俾佢即係整到暈陀陀嗰啲咧，咁就信啦，咁佢又好運嗰個時候啊，好運衰運而家講埋一齊，如果唔係嗰時候就撞到疫情嗰時咧，啲人冇嘢做嘛，2020年啊嘛，翻咗啲冇嘢做咧，佢就日日都講幾個鐘，啲人就跟住聽，乜嘢都聽晒，冇人會咁去講幾個鐘，一日講幾個鐘嘛，即係邊有咁多嘢講？佢冇，佢係最受歡迎嘅 KOL，佢咪造謠咯，所以佢咧就開創咗中文 KOL 嗰度喺網度咧就做政治謠言嘅先驅啊！因為而家咧 KOL 嗰啲好多人都係靠政治謠言啦，咁一路做打上啲嗰啲聽眾嘅過後，佢又冇懲罰嘅，你又冇訂查嘅，明知嗰啲係假嘅，但係佢就講得好 entertaining 啊，即係就好開心，大家就聽得好過癮啊嘛。咁呢個冇辦法㗎，大眾即係你到等於以前說書咁，我啲人唔會咁去講，因為我一件細事都要去查嗰種咧。佢口才又好嘅，真係講得引人入勝。呢個人咧口才真係好。係佢口才好，咁但係佢唔係佢，即係我係見過，我即係面對面，我知道佢講話嗰時，佢講上一句，佢唔知下一句要講乜㗎，隨口就一路編過嚟，咁就邊樣驚悚就邊，咁好多人跟住聽，咁就變咗為咗可能真係成萬人喺度支持佢。就咁，佢就開始就要俾錢啦，就話喂1蚊賺17倍落嚟立 GTV 投資，立咗可以賺幾多？好奇怪噶，啲人咁多。我後面我就發覺中國好多做企業發咗財啲人啊，中國嗰時房地產大潮啦，眯埋眼都發財，傻佬都發財嘅。就因為傻佬發咗財咧，傻佬就容易受呢啲騙。佢話嗰時哇，突然間塊地咧，真係1萬蚊買，變咗100萬，咁種17倍呢種講法咧，唔係冇可能嘅。從嗰個完全可能，完全係嗰種嗰排賺錢太容易啊！即係胡溫時代之後，嗰個賺錢太容易，同埋嗰班人咧根本就係即係靠關係，唔係靠真係能力同埋知識。係咯，所以佢就掹住班農企喺個旁邊啦。咁我同阿班農嗌咗真係嗌交，真係4點嗌到12點啫，半夜即係喺網度嗌交，唔鬼理佢。後尾我拉黑咗佢，唔鬼理佢，真係嬲得滯。因為點講咧？嗱，呢個事情郭文貴最早開始呃錢就開始話，我哋可以辦護照啊。班農企喺旁邊喺度直播，班農又唔識聽，咁咧
佢耳仔就聽住個翻譯，個翻譯喺度翻緊噶嘛，大家聽到嘛？你哋嚟即係交錢咩5萬蚊嚟辦護照啊？咩可以咩成？班農坐喺度企喺度戇居居喎，個翻譯就係唔譯嗰句，唔譯佢錢嗰句，嗰個翻譯潮州妹嚟嘅。我記得嗰個翻譯講得幾，即係啲翻譯都唔錯，翻譯都唔錯，係訓練咗個翻譯嘅，但係佢就訓練咗唔去譯佢錢嗰啲句，班農企喺度戇居居咁咧。後尾我話班農，我哋咁都咩嘅？唉，咁總之係即係嗰啲中國思維啦。嗱，我旁邊有個政治名人，唉，美國啲過氣政治名人，華盛頓整下一紮啦嘛，以前部長啊咩獎啊，咁啊，但係就唔係咁容易揾到班農呢啲咁冇底線啲人嘅。咁又係，即係一般啲人政治家一般都有啲愛惜羽毛啊。班農咧就真係冇錢冇到急，唔使講啦。咁所以就喺度咁啊圍攻，咁啊開始就呃錢啦，開始咁圍住，就要啲人捐錢啦，要啲人俾錢去投資啊。咁佢即係郭文貴咧，嗰陣時就變成一檔好大嘅生意，用反共嘅名義跟住咧擺埋班農喺旁邊，話可以同人辦身份，咁開始咧啲錢就開始噓聲入嚟啦。係啦，係啦，因為最後咧班農嗰度仲即係話佢問我嘅，佢話係咪要見個國家？我啲戇居嘅真係啊！佢哋真咩走去見政府咁樣，我真係話佢戇居嘅，邊有咁戇居嘅？即係我都唔知點樣同邊度講起話係戇居啦。但係咧，原來呢個成個就係呃錢嘅手段啦。佢反共，跟住咧自己建個國家，係嘛？乜，咁呢個就係一個就係需要錢啊嘛！你建國家要需要錢啦。佢冇需要錢嘅，呃錢嚟嘅啫，邊有需要錢？唔係即係咁講啊，即係講個道理，佢係個藉口嚟噶啦嘛。即係所以我而家開始明白成件嘢發生咗乜嘢。講到最後，佢個反共就係生意，但係佢唔反習。嗱，呢度你真係要講咯。唔係啊，佢反習噶，後尾反啊，後尾反即係習唔理佢。佢最後唔睬佢就反啦，唔睬佢就開始反啦嘛。明白。咁中間下邊有啲交道，有啲我即係而家都唔係咁方便講住有啲嘢。明白。因為有啲案，佢呢個案咧係呢個呃錢呢個案結咗，其他啲案咧有啲可能喺進行中，我唔知啦，我唔知政府做咩，但係可能仲未完。其他人就有涉入啦，佢成班人嗰啲涉入中間。嗰啲人啊，真係好戇居，即係上邊問到我咧，我話中間可能有幾個係即係流民嚟嘅，好似咩有一個咩加拿大有個知乜嘢江乜嘢嘢嗰啲，即係成嘴粗口嗰啲咧，我嗰啲咧即係成嘴粗口，而且去即係冇教養，出去再組織啲人拉呢啲咧，我話呢啲係黑職業罪犯嚟嘅。係。咁但係好多咧係戇居居嘅，我哋都識得啲戇居居啲啦，係突然間譬如咁多錢冇咗啊嘛，即係，而家咧就佢哋可能好多人就只話賠得翻錢。琴日即係咁講咧，即係判刑嗰時嗰個法官咪減咗佢嗰14個億嘅，減到8個幾億嘅。任何一分錢出嚟咧，先要經破產法庭啊！破產法庭而家追翻啲錢咧，啱啱夠律師費咋？哎呀，咁即係原本個希望冇咗喎，攞翻啲錢個希望冇咗喎。政府扣嗰啲嘢，CC 扣嗰啲攞到一啲嘅，好多數都係即係如果其他啲真係我唔知啦。破產法庭扣到即係總之扣住先算。律師費冇譜噶，我知道咪New York嗰班律師冇譜噶。New York 同 DC 兩個班子咧，仲有幾多錢？我嗰日問呢個律師嘅，律師費幾多？佢話我追翻幾多錢啊？1億1000幾萬，到而家攞到手啊！咁我話你咁律師費係咪又係呢個錢啊？咁佢咪笑咯，差唔多啦，係。但係而家講緊有10幾億喎，係咪可以攞翻？政府攞咗嘛？政府罰款嘛？就冇咗啦，佢就冇得還俾嗰啲。政府罰咗而家8億幾多萬係啊！政府攞咗唔知政府點處理，都政府罰咗啦，罰咗8億幾啦。政府攞咗冇理由嘔翻出嚟嘅喎。
咁我就唔知啦嚇，呢啲唔關我事。我未聽過政府嘔翻出嚟喎。唔係政府今次法官就要政府就14個億，黃燕平交出個14個億咧，咁仲而家唔使，而家唔係14個億，要8億8千，減咗幾個億咯。咁但係減咗就即使係政府嘔翻出嚟咧，減幾億，立即就直接撥咗去破產法庭嗰度嘅，唔喺呢邊㗎。黐律師費先，係啊，所以啲人咧仲喺度，所以即係要俾錢啊班農去游說特赦郭文貴，諗都唔好諗啊！真係，你都即係唔好傻得咁交關啊！唔係佢哋又係走投無路。你諗下呢班人咧，即係要去信郭文貴，你話係咪？即係佢已經係乜？即係個唯一嘅希望，已經冇晒其他希望。嗱，你第一個咧，佢哋啲政治庇護全部俾否咗。係嗱，提親咁有人就話問我哋話，可唔可以再提下呢個郭文貴呢個事？我話千祈唔好提啊！你上咗岸，你貼咗佢上去啊，諗都唔使諗，揾都唔使諗，又乜都唔使，所以提都冇提，當呢回事冇呢回事咁樣，係你最佳嘅結果。咁我就話咧，就即係一個係政治庇護冇咗，第二個咧要放啊郭文貴啦，即係就算啊有人揾到川普想放咧，川普都唔會放。佢冇理由放你嘅啫，佢有乜理由放一個外國詐騙犯啊？佢放對佢名譽，對佢名譽絕對係負面嘅，絕對係100%負面，佢冇任何理由嘅啫。呢個唔可能噶嘛，呢個從政治上嚟講唔可能，從個人上嚟講咧，嗱，即係我咁講啦，共和黨裏頭俾郭文貴，即係俾班農即係同班農有仇都有幾多？間接同或者直接同郭文貴有仇嘅，即係郭文貴去聽咗班農就跟住去攻擊人哋啊，或者同人哋咁做啲打官司嗰啲，全部係華盛頓啲內部人嚟嘅。我而家唔數名啦，但係即係費事啦呢啲嘢但係即係同郭文貴即係願意睇佢死到底嘅。人亦都係願意佢失蹤嘅，願意佢失蹤。係啊，特別係而家好似 Navarro 佢哋啲咧，真係易得冇咗呢個人，唔喺度，冇咗呢段歷史，完全唔見咗先最好。你哋仲提佢，你哋走去提佢，咪聽衰咁講啦。好似 Jason Miller 嗰啲攞咗郭文貴咁多錢嗰啲做，佢話佢做 gator 啫嘛，佢冇第樣㗎。嗱，而且有一條咧，即係我又同你哋明明白白咁講啦。同親郭文貴做嘢嗰啲人咧，都憎死佢。你即係未同佢做過，遠遠咁睇仲好。喺佢手下做過任何嘢咧，嗱，你白攞錢，比如你話你喺 Gator 同佢上去，佢俾你10萬蚊啊，咁啊啲名人咁啊，嗰10萬蚊代代平安就算啦，係咪先？但係如果你真係喺佢手下做過嘢，我見過郭文貴點樣鬧啲下屬㗎，哇！我真係你班農又係班農，手下有個女仔，原來耶魯畢業嘅，同我喊到咩咁啊！日日翻去都唔知佢係咩脾氣，翻工咧就即係等住俾佢鬧。即係佢呢啲就係郭文貴嗰啲，即係共產黨嘅嗰啲習慣啊，當人哋係當人哋死嘅，真係當人係奴隸嘅，真如嗰時喺 studio 度啊，嗰時即係做節目嗰時上嚟好地地啦嚇。咁下邊嗰個攝影嗰個同埋指揮咗個 producer 係 ABC 嚟噶嘛？係。咁 ABC 佢哋用 ABC 就即係咁中間落咗去，我都唔知出咗咩事，突然間大鬧啊！大鬧到咧就真係即係好似即係好似瞓奴隸咁瞓環境。我亦都佢嘅英文我又聽唔到佢講，人哋亦都聽唔到，但係知道佢嗰種鬧法。咁我見到班農就大家已睇唔到喺旁邊，咁我就問我：喂，你唔好過去勸下啊嘛！我想過去勸下，班農掹住我唔好。咁我翻嚟同佢講話，我話人咁冇教養，真係你照。後尾我發覺佢亦都係咁啊！所以即係幾恐怖嘅啫。所以呢啲人，佢啲人發火嗰種無名火，好得人驚。係啊，好多人驚啊！後尾我就覺得佢可能嗰時我就問班農話：係咪佢精神正常啊？
我真係覺得佢精神正常，所以我一直都幾可憐佢，就咁講啦。明白明白。呢啲後尾咁呃錢咧，又係真係呃到就，唉！我可能係佢係真係將中國華人中咧，一唔係啲流民空手道上去呃錢，一唔係咧有幾個先咧，但係咧精神唔係咁正常，啲人全部整埋一齊。即係話佢氹到啲人俾錢，佢呢樣嘢就實際就係最後定佢罪名嘅主要關鍵啦。可唔可以咁講啊？如果佢反而咧籌唔到錢嘅話，即係揾唔到錢咧，就反而冇乜事嘅，就話人哋即係當佢發噏風。但係你咁樣融資咁大筆錢啊，冇得到批准，咁咧就變咗呢件事就大。咁你估係嗰陣時啊，拜登係嗰個佢即係拉佢嗰陣時係拜登時期啊？好似話佢因為佢爆阿路德佢哋爆佢個仔嗰個硬盤裏邊啲資料咧，有冇關係啊？唔關事，關事啊！嗱，呢個事情咧，亦都唔係拜登，亦都唔係即係第一次 FBI 第一次去國民嗰度抄家係幾時啊？2019年，即係差唔多喺台度嗰時。係。所以第一次抄家，第二次咁後尾就跟住調查佢，已經係查到佢無路可走嘅，你已經係查到。即係佢2020年呃錢嗰時咧，佢真係冇路走。你話佢就算唔呃咁，佢呃咗 FBI， 呃咗美國政府幾多啊？仲話中國爆啲料嗰啲，全部即係都唔拉更嘅。一國務院啲人咧，因為喺嗱當時咧就咁樣嘅幾個機構，我知道嘅情況嗬。國務院啲人話唔信得嘅呢個人，因為國務院有啲中國專家啊嘛。咁 CIA 開始話可能有啲中國啲料嘅睇 ，FBI 咧FBI 就國外啲人熟噶嘛 ，FBI 話可能呢個人有料，咁後尾 CIA 同 FBI 即係經過調查咗一輪，就經過2017年開始啦嚇，到後尾就真係唔信佢啦，到2019年就抄咗佢屋企啦，就未拉佢，所以嗰時咧冇咗利用價值，實際佢個當日嘅料咧就係馬健俾佢啲料。佢用下就夠咗啦，冇晒啦。唔淨係咁，馬健冇俾佢咩料，呢個係中共方面唔驚佢習近平唔理佢嘅原因。因為最後馬健喺監倉度啊嘛，佢哋對得出嚟啊嘛，有咩事情？即係呢個好明白嘅就係，所以美國方面、中國方面都認為冇用，佢真係棄兒嚟噶，棄兒啊，俾人拋棄嗰個拋棄咗係啊，棄兒啊。即係冇發現佢冇用就抌咗佢啦。所以佢一定要呃錢咯，唔係佢冇辦法維持佢任何嗰啲生活方式，一定要遊艇飛機。唉，我有時覺得鬼咁可憐就即係嗰時佢同我講嘅咩，即係話佢買乜車你又唔揸得出去，你買嚟做乜嘢？佢冇拉繩噶嘛，佢冇駕駛執照。而且咧，你要一揸車最好玩就自己一個人喺車度係咁揸，就四面睇去自由啊嘛！你要帶成隊保鏢，怕人驚人殺你，你又唔得。我真係坐監咁坐，樓都唔落得。但係佢要俾人睇，佢買得起呢啲車，所以你哋信得過我，你啲錢俾我冇事啊！我買得咁貴嘅車，我住得咁貴嘅屋，我着得咁貴嘅衫。咁我就唔會呃你噶啦，即係咁樣樣，你明唔明啊？呢個係一種要擺出嚟，我根本唔需要啲錢啊，我自己大把，即係咁嘅意思。凡係咁樣啲人都係需要你啲錢，點解呃嘅就係你咁講晒啦，即係你見到大把呢種例子噶啦。咁佢嗰時同我即係睇佢啲屋點樣，我間房都去過，幾蚊乜成。咁你知我個人噶啦。講嘢又即係冇把門啊！北京人叫做我唔理，我點樣諗我就點樣講出嚟啦。哇，好似好唔值咁。哇！如果我咁細啲房全部咁，佢話呢個要吊燈幾多百萬？好渣！我去睇過佢嘅燈樓啊！我住喺另外嗰邊啊嘛，我住喺 Central Park West 啊嘛，我係 Columbus Circle， 佢就啱啱我對面嗰個，佢係 Plaza Hotel 對面啊嘛。好舊啊，舊到離晒大譜啊！1923年嘅，咁咧管理費一個月8萬蚊喎。唉，我唔知一個月8萬蚊租屋都唔知租得幾好啦，咪先啦。所以嗰啲嘢咧，
我諗住啦，後尾我出嚟我就後尾諗，我係咪使錢啊？即係得使錢嗰啲人先咁大方嘅啫。你做生意你就知啦。如果錢係自己嘅，冇人咁樣用法嘅。因為富豪我又唔係識，我識得幾多富豪嘅，唔係話全部都識得好大把，但係咧，即係唔係話冇見過咯，嗬。即係其實真係自己賺嚟個錢嗰啲人咧，係比較即係會比較諗呢方面啦，包括Elma 在內咧，你會好唔應該咁樣自己嘅錢肉赤噶嘛，用親人哋嘅錢冇所謂啊嘛，即係英文叫 easy come easy go， 嚟得易就去得易啊嘛。咁咧就即係同我顯示嗰啲話一塊灰色嘅長地氈，呢塊地氈6萬蚊啊！我心諗600蚊都唔買嘅真係，即係可能佢吹牛。嗰啲嘢咧，話啲乜嘢家私又如何咁樣講，我覺得真係好戇居嗰啲嘢就係。所以嗱，我成日都好想了解佢背景。到咗呢個時期，佢喺度融資嗰陣時咧，中共已經睇穿咗佢啦，美國又睇穿咗佢啦。我要咁講，美國 FBI 佢全部睇穿咗佢，即係呢條有冇料嘅啊，咁就要而家喺度自己喺度融資啦。咁嗰陣時咧，就開始咧就可以講咧，就冇乜人當佢一回事啦。冇人當佢一回事。嗰時班農揾唔到上邊啲人咁樣，因為嗰時係民主黨當政啦。咁又要拉咗班農，咁班農喺個船度匿咗2個月咯，88日好似係匿咗。即係主要係即係咩咧？係New York 嗰條要拉咗班農。班農咧就要嚟華盛頓屋企，即係有人俾個傳票，搞得好狼狽，就唔敢上岸。後尾就終於係即係郵局開架飛機去將佢拉咗出嚟。唉，呢啲嘢真係嗱，差唔多。我而家呢件嘢差唔多係可以講明白，即係成件嘢我哋一日淨係睇住佢做喎，但係唔明白個後邊係咩事啊？佢實際當日就喺大陸咧，佢係代表國安嘅。就同北京市嗰班領導啊，都係就大家喺度爭嗰個叫做咩啊？破壞摩根嗰塊地咯。係就係嗰個爭個酒店，咪後嚟起多個7星級酒店啊嘛。即係個盤古大官啊，盤古大官爭嚟爭去咧，爭到最後咧，阿馬建即係國安個馬建俾人拉咗之後咧，佢鬥爭啊，佢哋裏邊去鬥爭之後咧，個文貴就冇咗靠山。就嗱聲就走人，咁嗰個酒店咧就落咗去，但係佢哋間攞佢分晒啦，係啊，嗰啲利益，大陸啲利益不得了。咁過到嚟呢邊咧，佢仲想翻去大陸攞翻呢啲咁嘅，佢嗰個酒店好值錢嘅，咁同埋佢啲財產佢就跟住咧。王岐山喺嗰邊都有份嘅，即係攞咗。王岐山喺北京市好大權力噶嘛，咁就係攞翻嗰忽攞咗之後咧，佢又同阿王岐山鬥，就爆阿王岐山啲料，一部分咧係有事實嘅，就係咧大好多咁，跟住咧就爆下就冇嘢爆啦，咁佢就自己去融資，就犯咗法，卒之就俾人拉咗。即係我成個過程，我而家開始即係要從來冇人一句由頭到尾講一次，攞呢件嘢講。嗱，小夏就咁跟住落，有單嘢咧，你又係破咗紀錄嘅。你美國之音斷播啊！呢件事咧又係大新聞嚟嘅。嗱，嗰度我希望你講一講個過程，點解你要訪問佢？點樣過程成個過程講一講，等觀眾知道。即係而家變咗歷史啦！你而家講真嘅嘢係都係歷史嚟嘅。咁樣啊！我上年2022今年25年4月19號就係419斷播啊嘛。我粵語同國語做咗好詳細嘅節目㗎，40分鐘節目我講到底，所以大家要閱讀天下度咧，去我2025年4月19號。你擺翻上去，你擺翻上去閱讀天下嗰度，攞翻舊嘅擺翻上去。喺閱讀天下嗰度。就喺嗰度 ，OK。係啊，就喺閱讀天下嗰度，唔使擺翻上去啊。我到時我擺個鏈接喺你嗰度就得噶啦。即係嗱，阿小夏呢個斷播咧，就可以講咧，嗱後邊值得聽嘅嘢咧，就係共產黨喺後邊喺度操縱啊。嗱睇到啊。
美國之音喎，即係等於 BBC 喎，即係國家嘅廣播機構，可以俾共產黨咁喺度操控啊！呢個嘢真係大新聞啊！真係，你話美國俾人搞到個慘法啊！美國俾人搞到嗰種慘法，即係所謂滲透啊！呢個係最好嘅滲透例子，當住全世界喎，話斷咗你就斷咗你喎，話啊共產黨俾命令落嚟斷咗你美國之音嘅一個訪問喎，原本3個鐘頭15分鐘就中斷咗你喎。咁呢個實際咧，嗱個睇到覺得好多新聞，但係喺我角度我話，哇有冇搞錯？原來咁犀利啊！共產黨即係已經控制到成個美國政府嘅媒體喎。政府而家到咩地步咧？當時咧就即係當時已經川普上台㗎啦，但係咧就琴日就有最高法院個判決啦，我都出咗去啦，就話川普又可以炒啲所謂獨立機構，任何人都炒，你哋就獨立機構啦，可以。咪獨立機構咯。嗰時冇得炒，川普上咗佢哋唔走，係咁冇得炒，冇得炒。炒咗而家又翻去，所以今日咧，阿 Trump 又可以炒啦，又可以有權炒啦。咁又冇得炒咧，冇得炒咁咪即係就係咁當時就點講咧？裏頭我都知邊個係受中共嘅命令嘅。係。美國之音自己知道自己做衰咗啊！過咗我哋炒咗我哋2年之後咧，偷偷地將嗰啲人炒埋啊！而且炒得好絕啊！即係炒個人就即係話你喺啲休緊假翻嚟，你話嗱，你星期4要你退休，做咗29年嗰度喎，退休咁冇一個人講一聲 goodbye 喎，即係旁邊成個中文部喺度，冇人走去揾佢過嚟講句，嗰日仲係春節話中文部要開 party 都唔叫啊！即係就平時退休都有啲歡送晚會啊，都有啲咩成。另外一個人咧，直情就執住，即係又係為中共咧。而家喺網度幾活躍嘅，就執住話佢真係有晒證據騷擾啲女仔啊！騷擾即係性騷擾啲女仔，有埋寫埋 email， 有晒證據。初時嗰時啊，嗰個女仔告上去啊，就我時經上邊唔理啊，冇即係。本來好大件事啊，聯邦嘛。後尾呢個女仔就話告上去嗰時咧，即係後尾啊，佢哋想炒佢啦，告上去。哇！佢話嗰個女仔就話，即係嗰啲人審佢，佢犯得錯一樣審查咁審喎。佢話我俾人性侵到你，即係咁樣搞法，即係好咩咯？咁結果最後啊，將佢炒咗。美國即係凡美國政府係咁樣嘅，炒人嗰時咧，佢有話俾你1日時間，你可以今日辭職。我就唔算，你就算你留翻個面俾佢，咁啊辭職，咁啊叫我話喂，你快啲炒我啊 ！I'm wearing that as badge of honour。我真係唔同佢辭職嘅啫，佢係俾 option 噶。咁，嗰啲而家喺美國真係又喺外邊活躍到咩咁啊？見親又難睇喎，即係好肉酸個人，又矮又就光頭嗰啲啊。咁啊，但係咧就真係。即係嗰啲性侵女仔好過分啊！佢又唔係冇結婚，結咗婚嘅。嗱，小夏，美國之音好多唔同嘅語言咧，中文部係其中一個啊。咁中文部咧下邊有人被滲透，上邊 Amanda 係淨係中文部，一定係全部？唔係 ，Amanda 我係中文部嘅頭，係你係中文部嘅頭，美國之音嘅頭。OK。即係中文部俾人滲，下邊有人俾人滲透啊！跟住咧 ，Amanda 去到你嘅上邊，即係成個總部，成個美國即係總部嗰個負責人嗰個女人咧，嗰個 Amanda 好出名嘅。咁佢就絕對係俾人滲透，係佢命令落嚟。佢老公原來係華盛頓郵報，佢老公係華盛頓郵報個仔，個老闆係啊。個老闆個仔嚟嘅，即係唔係佢老闆，佢媽已經死咗啦，佢就接咗係老闆，就係老闆。阿 Grant 嗰陣時已經死咗啦。OK。係啊。所以佢係嗱，就承繼人，但係當然後嚟望華盛頓郵報就賣咗俾 Amazon 啊，呢個另外一件事啊。但係咧就 Amanda 就當日斷播嗰陣時你訪問佢斷播嗰陣時咧 ，Amanda 喺南非係嘛？喺南非洲。佢喺非洲玩啫嘛，成日都非洲未去過啊嘛，去到佢呢啲去好過癮噶，去到當地嗰啲語言組嗰啲人陪啦嘛，你自己去啲旅遊團都冇咁好玩啦，你去到真係咁有人接待，
仲咁好笑咧，佢嘅副手啊，一個日本人又係華盛頓郵報嚟嘅，哇，蠢到好交關噶，係識托足拍馬屁，真係好蠢嘅啫，唔使講啦，我都唔知點樣，即係點啲人智商咁低揾到嚟做咧，咁咧就同中國大使館傾掂啊，但係佢又唔敢落命令咯，因為按照美國之音嘅鞭策方針啊，我先係有鞭策方針噶嘛。你哋原來我全部嗰啲採訪計劃批准晒，唔批准我點去到？而家唔係即係，而且要整到咧，成個嗰啲技術部門啊咩成嗰啲全部都要捲入去噶，唔係我一個人成捲幾十個人過去入去噶嘛？啊，你要斷播，你要咪落命令咯？你話你唔准採訪，咁你話咗唔准採訪，冇人播我採訪都冇用嘅啫，係咪先啦？冇人敢落命令，叫我喺駐外記者，我又點樣去？我又命令唔到啊！有本事你咪命令咯，叫我唔採訪，我梗係唔得，唔採訪，冇第二樣，冇得唔採訪嘅。咁啲記者個個都支持我喎，梗係要採訪都冇理由嘅啫。唔係嗰個大新聞嚟嘅，呢個係好做。郭文貴呢個係好值得採訪，好值得採訪嘅嘢。後尾就叫我採訪嗰時唔好提國安喎，我話你戇居㗎。我去採訪係為咗採訪佢同國安嘅關係，唔好提國安。譬如後尾我講俾 Rubio 嗰啲人聽咧，咁啲啊，所以阿 Rubio 先出嚟支持我咁解啫嘛。Rubio 喺台度講，對住個國務卿攞住我篇文章啊，有冇睇過呢篇文章？乜成華爾街日報嘅乜你要咁先截咗佢哋，即係整咗我年半炒我。嗱，呢個講俾觀眾聽先，即係 VOA 炒咗小夏之後咧，未炒啊！嗰時炒唔定炒到啊，俾我炒唔到，你打緊官司，一路打官司，咁小夏咧就打官司啊，係國會中國委員會、參議院外交委員會一齊叫住咩回事啊？你哋唔搞清楚點解？係啦，咁 Rubio 係參議院就睇咗你份材料。睇咗外交委員睇咗你份材料，明白。睇咗我篇文章，睇咗我啲材料，我同啲人傾咗好耐啦，又咁所以佢先喺國會聽證會度將呢個事情提出嚟，話你有冇睇過 Sasha 呢篇文章啊？要問佢，即係佢向邊個質詢啊？佢 Rex Tillerson 國務卿咯。參議院向國務卿嗱 Tillerson 係阿 Pompeo 前邊嗰任美國國務卿嚟嘅，即係都係阿 Trump 嗰任個 Trump 下邊嘅國務卿嚟嘅。咁阿 Trump 炒咗佢之後咧，就 Pompeo 上嚟。咁呢個佢就阿 Rubio 就質問阿 Tillerson， 即係美國國務卿，話點解美國之音裏邊有件咁嘅事？可唔可以咁講？唔係，所以問呢啲嘢，你以為個個都知，冇人知啊，所以我就一定要講出嚟。呢個係歷史嚟嘅，呢個唔係我唔係為咗拍你馬屁啊咩？我覺得呢段歷史同我哋好有關係，同所有華人啊，同美國好有關係，中美關係好有關係，就一定要你再重新講一次。當時就係點咧？即係中國外交部啊，我哋話都要採訪國民嗰啲，即係嗰啲新聞全部出咗嚟廣告噶啦。哇！外交部臨一日之前啊，走去揾北京我哋北京嘅記者啊，話明噶啦，你哋採訪你哋影響19大啊，因為我採訪冇佢真係佢唔知點啦，19大咩關係咁，梗係大件事。佢唔講呢句嗰時咧，仲話又唔知係點，佢講埋影響19大嗰句咧。我話唔得咁啊，梗要採訪，仲需要更加需要啦，更加需要採訪。哇！咁嗰日咧就即係嗰日臨採訪前一日，嗰啲大使館啲電話打到即係打俾我先係，咁我唔喺度嘅啫。我下邊個編輯就接電話就問我話點辦？佢話佢哋威脅話你如果敢採訪郭文貴原話啊，你敢採訪佢咧，就要永遠損害中國同美國之音嘅關係，中國政府同美國之音嘅關係。我話你話俾佢聽，美國之音同中國政府冇關係，我哋媒體。即係佢唔俾你啲記者將來翻美國嘅意思，翻中國嘅意思咁嘅意思。我哋即係咁威脅啲啊！咁到晚黑。嗱，我知道啊，小夏你講咗，嗱，我想明白佢驚你哋乜嘢咧？唔係佢嗱，我哋係現場採訪嘛。
佢唔知佢失控，驚控制唔到啊嘛。驚控制唔到啊，係現場出咗單㗎嘛。我喺度諗緊，佢即係習近平個政權啊，驚你哋講乜嘢會影響到佢咧。所以即係你個訪問嘅嘢，乜嘢都可能。如果唔係現場都唔使我去啦。係。如果唔係現場採訪，有人剪一下咪算數咯。係。唔係可能真係，如果佢唔知，可能某啲料真係影響到佢19大，一啲都唔出奇嘅。我梗係要問佢啊！呢個梗係國安嗰邊過嚟啦，我梗係要問佢國安啲錢啊，國安啲白手套，國安啲關係，我梗要問佢，全部喺晒明睇晒嗰啲採訪嗰個計劃度㗎。又開個會有咩成，全部講得好地地，我先猛震啊！真係。所以我呢度要解釋俾觀眾聽，我都係知道多啲，但係我都唔知晒。實際咧就係中共驚呢個採訪失控，講啲嘢咧會影響到當時習近平嗰個連任19大，佢第二屆啊嘛，第二屆定係第三屆啊？第二屆，咁咧驚影響到佢咧，所以咧就絕對想唔俾呢件嘢發生嘅，最好就唔好發生。咁你講到一半咧，一講到國安咧，國安就國家機密啦嘛。咁咧佢就即刻就通知嗰邊就斷咗你嗰個採訪啦。你送去掹線啊！俾我啲咁多時間，直情掹線。佢哋要嚟掹線啊！咁咧我咧就即係我1個鐘頭落咗嚟，我要同佢對咁啊東方海嘛，就要掹線。咁喂，稍微俾我。你稍微拖佢一下咧，即係俾我講多幾句。唔係啊，我立即出去切啊！即係你中間唔斷咗，咁你對觀眾冇交代。你話好啦，我哋採訪到此㗎，因為某種原因我哋咁所以我就叫要切啦，唔得你快啲去切。咁咧就咁採訪記者東方浪，我又唔知咩回事，但係嗰邊掹線好衰㗎嘛，掹線就係技術故障。即係按照美國之音咧，人為技術故障係要炒噶嘛。即係按照任何你等你掹咗線，咁李叔梗係唔敢掹線啦。咁佢話你同我寫個書面李叔就喺華盛頓，小夏同埋咩咧就喺 New York 喺度採訪緊，搞清楚呢樣。咁我就話明你我咁咩回事？咁我又唔知咩回事喎。要掹線，咁我梗係快啲叫佢。即係就唔好造成技術故障啦！後面嘅領導賴我話你做咩唔話佢係技術故障？我梗係唔係技術故障，因為我講大話，我唔得噶嘛。即係佢哋話第一個佢話從我解釋第一個係叫 misunderstanding， 就話你哋錯誤溝通，我一啲錯誤都冇溝通噶。我完全我有晒。即係你咧想話呢件事係正式俾人中斷嘅，即係照事實講，佢哋咧想推三推四，即係講個藉口。佢哋後尾最嬲就因為嗱咁我就走去後尾翻嚟，佢哋即咁樣，我咪走去揾當時 BBG 嘅頭咯，即係佢哋上級。後尾佢做咗日本大使啊嘛，我同佢晏晝傾，佢咪大笑，佢話嘿，我話佢哋而家可能威脅我哋啲工作啊。佢話邊個可能啊 ？None of you， 你哋冇人會因為呢個丟失工作嘅，就咁講喎。我話即係佢亦都唔知，哇！後面佢俾人架空咗，佢俾人架空。佢本來就係架空啲 board， 即係董事會頭咁樣。總之就中間，所以大家睇翻我閱讀天下上一年4月18定19號，就嗰2日啦出嚟啦，你睇翻就得噶啦。講你個即係講得好詳細嘅中間。唔係我哋呢次講咗3集啊，講咗呢件事，即係由點解郭文貴會咁樣？即係成件事，我所有發生嘅嘢，你哋個個都清楚嘅。但係後邊嘅點解？呢個就係我哋今次講關於個斷播啊，後邊點解？就實際就我就最有興趣呢啲嘢，因為只有明白點解，將來可以睇到問題咧，就可以跟到啊嘛。淨係睇嗰個現象冇用嘅，一定要睇到點解，乜嘢都要知道後邊嘅動機係乜嘢。所以我今次咧算係講明咗啦，即係嗱，我哋講咗3次，今次就係攞呢件事好，即係好喺華人圈裏邊係絕對係最大嘅新聞嚟噶啦。我而家睇唔到有咩新聞大過呢單嘢，咁咧就成個郭文貴嘅一個現象就由頭到尾，我用呢3集講咗後邊點解咁就我仲最後問一句啦，個法官話30年唔准假釋喎。聯邦罪啊，呢個係。
係呢個聯邦呢種聯邦重罪咧，就已經係80幾年幾時落嘅法律，87年好似話就唔准假釋㗎，所以30年要坐足啊！哇！咁就嗱，真係呢次就真係玩完啦，啊，真係完啦！以前咧，我仲諗住佢可能坐一半到咧，就又分分鐘走啦。而家就真係，佢而家60度啦嘛，60零啊嘛，30年咪90歲咯。佢而家應該係佢67年63， 59。係嘛？有人話佢63，不過冇所謂啦。早知差唔多九張嘢出到嚟，咁你咩個人都係差唔多噶啦，就已經係完咗噶啦。呢個係啊，冇得假釋啊！記住啊，大家，我哋香港人都有乜嘢？我哋香港做鎖監都有得假釋解釋嘅，佢呢個冇得假釋。呢種聯邦罪冇得假釋，咁啊，大鑊！阿黃雁平有得假釋，係佢嗰10年咧，可能變咗7年到。係，但係佢如果問題咧，佢亦都係非法移民，佢翻嚟咧，按照美國法律規定到死嘅，即係非法移民罪犯一定要送走。即係第二屆出境咧，但係有冇得選擇唔翻大陸得唔得？有得選擇，佢如果受逼害咪嗱，而家好似烏干達咁，佢可以去嗰啲地方咯。所以佢就老實講，佢就唔係得罪得共產黨咁犀利。都唔知啊，呢啲嘢真係唔知啊。嗱，今日嗱講到呢度，大家呢個過程啦，講到呢個告一個段落啦。嗱，呢個我哋講咗3集，即係我對我嚟講，我自己都唔明，有時啲嘢唔明，即係發生咗咁大件事，點解到底後邊小夏咧，有時咧你明咧就以為人哋都明，人哋真係唔明嘅。你急啊嘛，你個性急啊嘛，你兩講兩句，以為人哋明，根本就係淨係你明，就我哋好多人都唔明。嗱，而家講下，唔係呢個好重要，大家最後講一句咧，就係嗰個行程啊。我琴晚已經將1號嘅行程放嗱，大家有1日半工嘅時間咧，就真係唔係咁多時間咧，就喺華盛頓，即係喺華盛頓要玩嘅華盛頓嗱，我本來話原來最早放出嚟喺國家檔案館面前集合啦，而家國家檔案館面前有表演啊，我冇訂啫，我就所以揾咗去國會面前，我帶大家入國會睇下點樣去同嗱國會咁大，國會嘅職喺邊個點啊？我寫明㗎啦，個 Rayburn Building 前邊幾多號嘅街。咁而家嗱，我哋個群啊，咁多群啊，或者係邊個群係主要？其實太多群，而家亂晒邊個群？阿 Deborah 講得好明㗎啦，我唔好煩佢，我亦都搞唔清楚。阿 Deborah 嗰度分得好明，即係邊個要上車嘅，邊個要上車坐車嘅，邊個啊唔上車淨係聽嘅。咁有啲人話即係可能慳皮啲要跟車，即係慳皮啲咁，我唔即係冇辦法啦呢啲。但係咧喺車度咧，即係我哋就冇辦法顧所有跟車啲人。如果跟唔到咧，咁就係唔係我。咁另外咧就車度有互聯網，我可以就跟住會即係大家 WhatsApp 咁聽。但係咧就因為車行緊咧，嗰個 YouTube 就唔穩定，所以我係錄像咗晚黑先放出去嘅啫。咁平時咧咁喺車度咧，大家。係一架車聽到我講，第二架車可以聽到我啲 WhatsApp， 實在唔得啦。阿 Elma 喺第二架車。WhatsApp 電㗎，冇絕對電㗎。而家5G 好電㗎，絕對唔會有問題㗎，小夏。係啊，我哋而家日日咁做冇問題嘅，移動都冇問題嘅，攞斷下線又好翻。WhatsApp 冇問題嘅，咁咧就我就會點咧？另外咧就即係 WhatsApp 喺上邊咧，我講，但係我講大概講即係半個鐘頭啊，咁樣，即係將呢個行程，將背後啲古仔講晒之後咧，咁 WhatsApp 就會停咧，喺車度我哋就即係同大家坐低同大家傾偈噶啦。明白。咁你傾我其他因為我老實我知道都好少，因為我唔係組織人嚟嘅。嗱，小夏，聽朝即係7月2號喺國會面前幾點鐘？國會面前我講咗10點鐘，因為有啲朋友西部嚟嘅咧。OK， 唔緊要，你講幾點鐘，我哋咪幾點鐘到啦。我梗係盡量早到啦。我再提醒一句咧，就即係有個問題就係聽日好熱噶。哇！真係熱，我琴日都係，我琴日出邊熱到我啊！真係，我話咩？我喺架車度有冷氣，都熱到我頂唔順。最之我走咗入去 Costco 裏面避暑。所以咧我就寫咗5個選擇，你睇邊度啊？
我嘅選擇咧，除咗你 State Fair 係得外邊，你又可以入去間屋度去量一下，但係咧 State Fair 就係喺外邊嘅啫，冇得講，冇得拗噶啦，因為你外邊好多嘢睇。戴頂帽啊！大家真係如果有冇戴頂帽啊，真係熱啊！咁但係我俾嘅其他選擇咧，係有即係有空調入去裏頭嘅。明白。好似我亦全部都係即係行路可以到個 walking distance， 唔係華盛頓我嗰日揸車入去啊，陰公啊兜到我啊，真係啊，塞路塞到咩咁？我從東邊兜過去㗎。係哦，繞個大圈由東邊入。係啊，我從東邊兜過去。即係我哋住喺華盛頓嘅西邊，小夏都繞個大圈由東邊入去華盛頓。我從東邊兜去到，咁啊冇塞車。咁但係明白。一般嚟講咧，真係一般人就真係做唔到，所以咧就唔係我哋呢啲上班開車慣嗰啲人咧，我就大家連 Uber 都唔好打。Uber 都塞車㗎，我有時我用咗 Uber 塞到一竇。嗱，2號嗰時咧仲可以用 Uber 嘅，係4號咧諗都唔使諗。4號咧就即係我會每日3號我哋就集中，我會每日都將啲最新嘅行程、最新嘅話全部放喺上邊，咁就每一日咧我哋。即係因為大家要去嗰個 group， 大家睇 WhatsApp 咧，就會有最新嘅行程，最新點樣去。因為我點解唔能夠？我已經放咗成個行程上去㗎啦，唔係唔放㗎啦。點解唔能夠咁樣咧？就即係話每日咧都因為有啲路況啊，有啲邊啲啊，咁而且我哋而家同即係阿 Gloria 哋好辛苦啊，就每個景點去聯繫啊，我哋帶車泊邊度啊，人點落去啊，因為熱咧，亦都係要小心啲，開得近啲，所有呢啲嘢咧都喺度關注緊嘅，即係旅行團都冇關注得咁好嘅，我真係好多謝佢哋啦。一個係兩位朋友，一個係Deborah， 一個珍姐，你嗰日都見到啦。係，大家都70、80噶啦，唔係後生噶啦，大家都60、70歲，即係70咁樣，唔係後生嘅，但係佢哋真係好熱，所以就即係我希望咧，就我哋都係個個都係義務勞動咯，我咁講，咁樣做咧就亦都希望即係唔好挑揀太多。我哋唔係賺錢嘅旅行團，一分錢都唔賺，仲要蝕落去㗎，真係。我哋真係蝕落去，唔係假㗎。全部小夏貼住先，我都未俾錢嘅，我都未揾到戶口俾錢。唔係戶口俾錢嗰啲貼錢。嗱，早知講到最後啦，聽日10點鐘國會面前，我盡量早呢度，係嘛？我可以講，每日起碼喺邊度起程嗰度，大家講清楚先。係得，冇問題。好啦，係嘛？有冇其他嘢啊？小夏，今日到呢度咯。好啦，今日到呢度。咁聽日咧，如果冇節目噶啦，聽日就有咩事咧？喺嗰度可能有啲錄播啊咁嘅嘢。係啊，聽日冇節目，即係喺度可以錄出去。咁另外咧，後日就喺車度嗰啲節目就係。明白。好，各位今日講到呢度，多謝好多人捧場。哎呀，我哋成幾千人嚟睇我哋直播，唔好意思。係啊，多謝大家。OK，好，拜拜。拜。